Hello，大家好，我係師古井，歡迎嚟到今日嘅井仔點睇啊！嗱，咁今日咧就有好多政壇新聞啊，特別就係講緊咧今日嘅政壇風聲咧係唔知點解特別多嘅，有成兩三單嘅新聞。不過咧佢哋全部之間咧都係有關聯嘅，咁所以就聚晒喺今日呢一條片嗰度講啦。咁啊就係關於咧李家超早班嘅時候咧，特別就係講緊李家超喺北京落翻嚟香港之後咧，同傳媒講咗一句説話，咁啊引發咗全香港嘅建制派猜想啦。咁究竟講咗啲咩呢？咁另外咧，亦都有啲政壇風聲就話啦，係有港澳官員咧特登落嚟香港去做說客喎。咁究竟因為啲乜嘢事需要去做說客，同埋啦點解要派埋說客？究竟去游說嘅人係乜嘢人咁犀利呢？咁另外仲有啦，依家就傳出咧政務司司長嘅熱門咧就唔係鄧炳強喎，係一個叫做陳國基嘅人。咁究竟呢一個人又係咩人呢？雖然大家間唔中都好似有聽過呢一個名，但係關於佢嘅底細啊，佢係咩部門出身啊，佢有少少啲乜嘢過往啊、歷史啊呢啲咧，咁陣間都會去同大家講下嘅。咁葉劉咧今日接受傳媒訪問嘅時候咧，亦都大讚陳國基呢一個人咧係深受中央高度信任啊！嗱，咁如果陳國基做咗政務司司長，咁鄧炳強又會去邊呢？陣間都會同大家一一去講下嘅。咁總之咧，今集嘅節目咧就真係資訊量滿滿啊！咁大家咧就記得要聽清楚啦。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呢，咁其實今日井仔喺11點嘅時候咧，咁啊出咗一段即係介紹不為人知嘅藍店嘅影片。咁嗰條咧係廣告嚟嘅，咁但係啦都好希望咧大家可以入去睇下，或者直接就去幫襯下去支持下一啲不為人知嘅藍店啦。嗱，雖然係一條廣告啦，但係都要喺度即係聲明多一次啦。咁井仔我咧係冇任何嘅收益嘅，咁啊甚至乎係自己要出錢出力去做添啦。咁不過唔緊要，即係最重要嘅係而家自己有少少能力嘅話咧，咁啊盡可能係雪中送炭咁去幫人啊。特別係飲食業啦，因為我自己都好多朋友係做飲食業嘅，咁啊都好明白第五波即係所造成對唔同嘅飲食行業嘅影響。咁所以啦，如果各位觀眾咧本身都係對韓國菜有興趣嘅話咧，咁就不妨可以去試下尖沙咀嘅呢一間藍店啊。咁啊有啲咩咧，大家記得就留言同井仔講啦。咁啊照舊啦，或者掃描隔離嘅二維碼支持一下我啦。咁啊今集節目咧正式開始啦。嗱，咁距離新一屆政府上任咧，真係得翻1個月時間都冇啦。咁喺星期二，即係5月31號嘅時候咧，李家超就講啦，其實所有嘅人選咧都係我決定嘅。咁啊呢一句一出咧，係真係令到政界議論紛紛啊。咁究竟呢一句説話係有心講啊，定係無心講，定係冇啲咩特別意思，定係意味深長呢？咁啊有接近李家超嘅人士就話啦，李家超嘅心水名單咧，同有關方面咧係有部分嘅出入啊。咁啊雖然自薦或者循唔同嘅途徑去表達有意入閣者就多不勝數啦。咁但係咧好多嘢都係講求情投意合嘅。咁啊個別嘅人選咧就並非李家超心水，咁但係反之亦然啦，即係有啲係李家超心水嘅人咧，佢哋就唔係咁想入政府喎。咁據聞咧，李家超喺招攬人才加入嘅過程當中咧，咁就食咗唔少檸檬，咁啊要喺短時間內完成組班咧，可以話係十分之倉促啊。咁啊有消息人士透露啦，近期咧係有港澳系統嘅人士咧嚟到香港做說客嘅，咁啊游說一啲潛在人選加入政府，咁就以盡快完成組班去落實愛國者治港啊。咁啊坊間一般都認為咧，其實依家政府即係大家俗稱嘅熱廚房咧，溫度係有所下降嘅。咁下降咗，即係個環境冇咁辛苦嘅話咧，咁啊有助吸引有能之士。咁但係啦，無論係李家超主動去尋找，還是係有關方面推薦嘅人選咧，接觸嘅時候有好多人都 say no 啊。咁所以啦，距離政府上任就剩翻1個月。咁班底咧，即係根據呢篇報章所寫咧，就仍然仲未完全敲定啊。咁另外啦，關於新一屆政府嘅架構，咁啊增至到6C15局啦，即係啲小學生嗰啲常識科咧，咁啊又要重新再背過晒啲嘢啦。因為咧，我記得我以前小學讀常識科嘅時候咧，都係要背唔知幾多個 C 幾多個局嘅，咁啊依家日新月異啦。嗱，咁除咗咧政府需要外求人才啊，咁啊唔少現屆政府嘅司局長咧都會留任。咁啊除咗財政司司長陳茂波之外咧，咁啊有林鄭外將之稱嘅
公務員事務局局長阿聶德權咧，亦都有好大機會咧係能夠渡過至李家超班底。嗱，咁啊新聞就去到呢一度啦，咁啊逐樣同大家講下啦。嗱，其實關於人才食檸檬呢一樣嘢咧，之前都講過啦，係咪？最主要就係啦，李家超揾得嘅人咧，一定係人才嚟嘅，一定咧就唔憂柴唔憂米嘅，甚至乎就係入咗去政府先至憂柴憂米啊！即係政府嗰啲官員攞幾多人工，大家上網查到，撳個掣揾到啦，係咪？咁你入得政府一年最多咪揾幾百萬，但係好多人咧，佢哋唔入政府，可能自己半年都揾到幾千萬啦，係咪啊？仲有啦，當你選擇去做政府工、去做官嘅時候咧，其實就已經冇乜私隱㗎啦。即係哪怕係你過往有啲乜嘢做得唔好嘅地方啊，或者依家唔小心講嘢嘅時候講咗一兩句粗口咧，都係會無限地俾人放大，無限地俾人追擊啊！咁甚至乎啦，即係自己有啲乜嘢生意啊，過往有啲咩身份啊，做緊啲乜嘢職位咧，全部都要正式係向政府上報申報，到時啲記者咧又係撳個掣都揾到嘅，甚至乎啦，即係連埋自己嘅老婆仔女都會俾人揾晒出嚟啊！咁大家都知啦，即係唔係個個人啲仔女都係天才啊咁嗰啲人嚟㗎嘛？即係你估個個都好似李家超生仔咁咩？喂，嗰兩個仔個個都係人中龍鳳嚟嘅，唔一定係話即係個老豆好有權力、好有威望，啲仔女咧就一定做得好好㗎嘛。咁啊有啲人咧即係為咗照顧自己屋企人啊，亦都係話為咗照顧自己嘅私隱啊，同埋可能有啲有能之士咧，即係可能喺佢20年前、30年前，佢有啲唔係咁風光嘅事嘅，佢唔想將自己推去一個風口浪尖嘅，咁所以都會選擇唔去做政府都唔頂嘅。咁同埋啦，去到依家呢一個時勢咧，未來5年大家係能夠預想到國際局勢就一定會巨變嘅。咁往往隨住中美之間嘅巨變咧，香港就一定會成為夾心。咁夾心咧就好容易俾人攞嚟出氣嘅。咁所以咧，但凡任何有機會做高官嘅人咧，都係有機會俾人制裁嘅。唔係個個咧都可以好似張建宗咁，唔知點解可以走得甩㗎嘛？係咪？嗱，一旦俾人制裁咗咧，其實美國政府會撤銷制裁嘅機會率咧係極低嘅。即係一般上嚟講咧，你一旦俾人制裁咗，你一世都係俾人制裁啊！咁啊換句説話講啦，即係如果你入去做官嘅話，咁你會有機會俾人制裁啦。咁制裁完之後咧，個制裁就係跟一世嘅，即係講緊當你離開咗政府之後咧，基本上你就冇乜機會可以喺出面繼續揾錢㗎啦。咁所以點解對於一班人才嚟講，佢哋如果真係以錢為目標嘅話咧，其實政府真係唔係一個合適佢哋去做嘅地方嚟，所以點解咪需要去透過一啲即係港澳系統嘅高官去做說客咯？同埋就係話啦，真係叻嘅人咧，係你坐喺度都有人去揾你啊嘛。咁對比起之下啦，即係嗰啲自薦啊、自願入去做嗰啲人，其實係咪能力就低咗一線咧？咁呢啲即係大家諗下啦。即係好似我咁，喂，我都想自薦做官啦，但係人哋一定唔會揀我啫嘛，係咪？我字都唔識多隻，咁點做啫？咁所以咧，有陣時要去揾一個合適嘅人選去幫政府咧，咁啊，我有少少係覺得有呢一種感覺，就係話啦，有人辭官就歸故里，有人就漏夜趕科場啊！即係又要有能力，價值觀又要一樣，仲要加埋佢本身嘅背景可以，同埋佢嘅個人意願願意入去政府做嘅人咧，即係當你經過咁多層篩選之後咧，有陣時700萬人嚟講咧，都未必能夠揾到一個合適嘅人去做啊！咁所以啦，即係呢一個想做一啲司長局長嘅位置，咁啊當然多人想去做啦，但係有冇能力可以升任咧，都真係一個問題嚟嘅。咁唔通你真係去揾啲喺政治界上邊咁啊撈開一段時間嘅，咁但係佢本人咧乜都唔識，最叻咧就係翹埋雙手就話遲啲會處理啊，有啲咩掉晒俾啲下屬啊，佢最叻對住個鏡頭講兩句啊，笑下影下相，咁呢啲人有咩用啫？我寧願要一個其貌不揚但係完全做到嘢嘅人啦。就算你話即係如果一個人佢真係做到嘢嘅，就算佢爆粗去鬧記者，我都支持佢啦。唔通就係話有個油頭粉面嘅僆仔咧，哇佢好出位喎呢期，咁啊捧佢做官啊！最重要係講能力，最重要係講處唔處理到問題啊！即係以結果為目標就係咁樣咯。你揾到一個即係能夠處理到問題嘅人，咁就算佢過往犯咗啲咩錯，即係當然唔好係一啲太過過分嘅刑事案件啦。如果唔係嘅話，即係相信咧佢嘅能力係可以令到大家對佢會有所包
包容咯。同埋啦，大家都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關於港澳官員做說客呢一樣嘢。咁琴日都同大家講咗啦，即係港澳官員嘅代表，即係類似係張曉明先生呢一類嘅人。咁大家就知道啦，即係連佢哋都會出馬去幫手游說嘅，證明咗啲乜嘢啊？證明咗中央真係支持香港咯，而且係比起過往更加支持咯。即係過往大家都冇聽過話呢啲新聞嘅喎，即係冇話你正常政府想請人嘅，咪你哋政府啲人去游說咯，咪李家超自己去游說咯，再唔係嘅咪阿譚耀宗先生去幫手游說咯。但係依家係講緊連一啲港澳官員都去游說嘅話咧，即係嗰種盡心盡力，喂，真係幫到出面啊！同埋咧，亦都係俾嗰啲佢哋去揾嘅嗰啲有能之士咧，係知道即係佢哋背後嘅靠山咧，唔單止係講緊特區政府，係仲有埋北京咧去做一個係出面去做一個靠山啊！好啦，咁講下聶德權先啦。講到聶德權咧，就有望過渡去新政府。有啲人咧就話佢係會平移過去勞福局，接替阿羅致光，咁就去即係處理嗰啲勞福問題啦。咁不過咧，老實講，聽到林鄭愛將呢幾隻字咧，的確有啲頭痛嘅，即係覺得個腳頭唔係咁好喎。咁但係咧，呢度就唔用太多嘅筆墨去形容住啦。咁只不過咧，如果呢一個真係阿爺嘅決定嘅話咧，咁就即係唯有相信阿爺自然係有佢嘅選擇，同埋亦都要相信李家超嘅眼光啦。好啦，咁依家咧喳喳林就同大家講下政務司司長嘅熱門啦，因為當中又會提及到炳強哥嘅事情啊。嗱，下屆政府組班最受矚目嘅咧就莫過於政務司司長誰屬啦。而喺早前呢，亦都傳出有4個熱門嘅人選啦，咁就包括陳國基啊、鄧炳強啊、政務及內地事務局局長曾國衛啊，同埋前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局長、現任賽馬會事務執行總監嘅譚志源啊。據了解啦，陳國基咧早前就曾經私底下係向政界人士表示自己有意退休，下屆政府咧就唔會再見到佢個名噶啦，咁所以咧就由其執管政務司嘅行程咧係一度看淡啊。咁但係咧近日建制派嘅圈子又再次流出，中央咧似乎有意係挽留陳國基，咁就為下屆政府效力，並且咧就係騰空咗政務司司長呢一個位置俾佢做啊。咁陳國基咧佢本身係紀律部隊出身嘅，不過就唔係警隊，係喺入境處開始咧就由紅褲子咁就爬到上去處長啊。喺2016年就退休啦，然後咧喺2017年嘅時候咧咁就用一個半爆冷嘅姿態咧就加盟林鄭月娥嘅政府，咁就出任特首辦嘅主任啊。當時亦都有傳啦，原來聽講咧係由北京直接點將嘅。香港自從實施咗國安法之後咧，咁陳國基就喺2020年就獲委任為維護國家安全委員會嘅秘書長。咁外界就普遍認為啦，能夠擔任呢一個職位嘅人咧，就一定係獲得到中央嘅高度信任啊。好啦，咁陳國基就介紹完啦，咁鄧炳強點算呢？咁當然啦，作為政務司司長嘅一個黑馬鄧炳強，有政界人士分析啦，鄧炳強嘅政治生命咧，肯定就不止於局長嘅。但係咧，由於之前係未處理過保安以外嘅政策範疇啊，若果先升做政務司嘅副司長，作為暖身同埋跳板咧，都不失為一個折衷嘅方案。根據下屆政府嘅架構重組方案咧，副司長嘅職位咧，其實都係高於局長嘅。換句說話講啦，如果阿鄧炳強佢係去做副司長嘅話咧，就即係講緊係繼去年6月由警務處處長升任做保安局局長之後咧，1年內2度升官。而事實上咧，即係炳強哥近日都係轉趨高調啦，罕有地咧係喺唔同嘅公開場合去討論產假啊、取消強積金對沖啊，呢啲係同保安以外嘅政策話題啊。由政界去解讀咧，就係為佢工作轉型嘅熱身。咁當時井仔都拍咗一集去同大家分析嘅。咁無論咧，即係炳強哥佢做咩職位都好咧，無論
論係坐正又好，坐副都好咧，總之都係升官㗎啦。咁啊，真係由心去祝福阿炳強哥啦，因為真係咧係作為香港人係覺得驕傲啦，同埋就係見到即係又係一個冇背景嘅人，慢慢細細個就入去警隊嗰度做督察、做見習督察，跟住居然哇慢慢可以爬到上去，呢啲咧就真係獅子山精神啦，真係咧一步一腳捱出嚟嘅，到咗最後咧咁啊捱咗30幾年，咁就發光發亮俾大家睇到咧，原來香港哇真係一個人才寶庫啊！好啦，咁啊講多少少其他人嘅動向啦，咁啊麥美娟咧就一度傳係執掌勞福局嘅，咁但係政界就話啦，似乎麥美娟咧留任做議員機會比較大喎，咁啊早前就一度傳出啦，喺建制派內嘅議員形象較為正面，而且較為資深嘅工聯會麥美娟咧就有望轉跑道。咁但係啦，依家就有指咧現任勞福局嘅副局長咧何啟明就已經係工聯會之中嘅人士。咁如果正副局長都係由工聯會嘅人去出任嘅話咧，咁啊恐怕會惹來商界嘅反彈啊！咁啊有啲政壇風聲就話啦，一名建制派嘅高層就透露咧，據知李家超至到依家咧都仲未正式去接洽過麥美娟去商討入閣嘅事宜啊！咁所以即係除非李家超嘅組閣係出現咗重大嘅變節啦，如果唔係咧，就會估計麥美娟留喺議會嘅機會較大啊。咁啊，至於黃錦星同埋佢嘅太太又會做啲乜咧？咁啊，黃錦星就係嗰個即係環境局嘅局長啦。咁啊，有建制派人士就透露啦，黃錦星咧係有意引退，咁啊不再延任啊，因為佢嘅太太咧其實都係一個建築師嚟嘅，特別咧就係擅長去為公立醫院等等嘅公共措施去作設計。咁但係咧，因為佢嘅丈夫做咗局長10年啊，咁啊因為避嫌咧而令到佢本身自己咧係錯過咗唔少政府嘅項目生意。咁佢咧就認為啦，自己老公都做咗10年局長啦，夠晒皮啦，係時候掛官，咁啊要出去揾真銀啦。咁啊，關於即係嗰啲咩環境局啊嗰啲，我就冇咩太多研究啦，因為畢竟19年嘅時候，我又唔可以話佢冇出嚟嘅，咁的確又真係唔關佢事啊。咁環保環境呢一啲，咁不過咧都要睇下究竟下屆嘅環保局局長啦，究竟點樣去處理即係嗰個垃圾徵費問題啊？因為我係1年前咧嗰一條片我好深印象嘅，因為一嚟啦嗰條片係超級少人睇嘅，係講緊得幾百人睇。咁啊當時咧我係好認真去同大家分析過咧，究竟垃圾徵費之後咧會為香港帶來啲乜嘢好恐怖嘅影響。咁啊要睇下嚟緊新嘅環保局局長點樣去拆彈，點樣咧唔好將香港變成一個臭港，變成垃圾港啊！好啦，咁啊跟住同大家講多少少陳國基嘅事情啦。咁陳國基呢一個名咧，的確就比較少出現喺大眾嘅目光啊。咁但係頭先同大家講咗啦，原來又係紀律部隊出身嘅。咁啊雖然唔係警隊啦，係由入境處，咁不過咧都唔係啲乜嘢高幹子弟啊，係慢慢由紅褲子爬到上去處長嘅。咁大家都要知道啦，即係紅褲仔爬得上去處長嘅話咧，即係你做人處事啊、技術啊、技能啊，應該係所有嘢咧都係毫無缺點咁滯啊！咁同埋啦，即係一個喺2016年諗住退休嘅人咧，都特登俾北京點將加入嘅話咧，再然後啦，喺2020年嘅時候咧，咁啊被任命係維護國家安全委員會嘅副秘書長。咁大家都睇得出，即係一個擔此重任嘅人，究竟即係坊間以至到北京對佢係有幾咁信任啦，同埋亦都證實咗咧，即係依家係大家越嚟越傾向咧紀律部隊出嚟嘅人真係做到嘢啊！咁啊，如果真係陳國基去做政務司司長，鄧炳強去做副政務司司長嘅話咧，咁到時就即係三大巨頭啦嚇，咁都係警務人員嚟嘅。咁啊呢一個即係唔係警務人員啦，係紀律部隊人員啊。咁呢一樣嘢睇落去咧，就真係相當之壯觀啊！咁同埋咧，關於阿炳強哥，就算冇得坐正，冇得做政務司司長都好咧，都唔需要話覺得太過可惜啊，因為都係叫做升官，同埋1年之內升2次。咁仲有就係話啦，即係其實阿炳強哥比起李家超咧係更加之後生嘅。咁依家俾多5年阿炳強哥佢去做副司長呢一個職位去熱身，去用一個即係最宏觀嘅角度去睇香港，去處理香港嘅問題嘅話咧，咁啊甚至乎5年之後咪就係炳強哥做特首都唔定咯。喂，再唔係嘅，佢唔做特首嘅話，可能隨時喺中國都可以有啲職位，有啲更加比起香港特首更加高級嘅官員去做都唔定
啦。咁當然嘅都要睇下未來嗰5年究竟炳強哥佢嘅工作表現係點啦。即係我自己深信咧，未來5年係一定變得更好嘅。咁所以咧5年之後咧，炳強哥嘅政治路線咧一定係會變得更加好。不過參在就係話啦，咦究竟會去做特首啊，還是係好似梁振英咁樣？雖然咧就唔喺香港政府嗰度擔任一啲官職，但係啦就係以一個更加高嘅職位地位身份，都係一齊去出力，令到香港變得更加好啊！咁同埋啦，其實按個時間去計咧，炳強哥係真係相當之年輕啊！即係李家超未來特首係講緊佢係要用咗40幾年先至爬到去呢度，但係咧炳強哥係講緊30幾年啦，即係30到尾嘅呢一個年份就差唔多去到呢一個位置啦。咁所以當你再俾多5年炳強哥之後咧，真係估唔到究竟佢將來嘅升官之路究竟可以升得有幾咁快啊！好啦，咁啊，另外再叉開少少講下啦，因為葉劉咧，佢都同傳媒去分享咗究竟自己點睇啊陳國基呢一樣嘢。咁啊，葉劉就憶述咧，自己喺1996年出任入境處處長嘅時候咧，第一個認識嘅入境主任就係陳國基。咁當時咧，對方就係任職高級嘅入境主任，咁啊形容陳國基咧個性開朗、人緣好啊。咁啊，相信咧佢日後做人做事都一定會秉公辦理嘅。咁啊，被問到啦，即係擔唔擔心紀律部隊喺政府嘅影響力日增，會引起社會嘅一啲唔同觀感呢？咁葉劉就表示咧，完全唔擔心啊！咁啊，現時政務官咧喺唔同嘅範疇上面都係擔任住好重要嘅管治角色，而紀律部隊咧過往出現喺危機嘅時候咧，總係走在最前，咁啊表現得到肯定。咁啊，葉劉講呢一句説話真係講得好好喎，真係講翻個事實出嚟咯，即係其實好簡單嘅4隻字總結啦，能者居之咯。咁唔係話紀律部隊嘅影響力日益增加，係講緊紀律部隊做到嘢，所以影響力咪大咯。咁唔通係俾嗰啲電話又唔聽，晾高個電話，你揾佢啊避，乜都話唔知嘅人去做局長去做司長咩？係咪？咁所以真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另外啦，葉劉亦都話啦，即係入境出身嘅陳國基咧，就同內地合作關係密切。咁喺陳生咧任職特首辦嘅5年咧，咁啊同中央政府就多往來，係獲得中央高度信任嘅人物。咁啊喺公關工作上面咧，亦都係相當之醒目啊。咁至於啦，警務處前副處長郭先生就被獲委任成為公務員學院嘅首任院長啦。咁葉劉淑儀就話啦，咁啊郭先生咧就具有豐富嘅警隊管理經驗，而且咧就係同中央嘅關係比較好。咁啊預料啦，未來公務員嘅改革咧就包含到必須要了解國情同埋擁有國際視野啊。咁啊相信咧，即係前紀律部隊嘅郭先生咧就會係合適嘅人選。嗱，有陣時咧，即係講起葉劉淑儀咧，我知道我自己講呢一句説話都唔係幾好，不過啦，即係如果有關人士聽到咧，就唔好帶有啲咩惡意啦。即係我唔係有心想講嘅，不過有陣時見到葉劉去評價唔同人嘅時候咧，個心都係會有種噏住嘅感覺咯。即係依家睇到嘅狀況就係，咦，好似過往咧做過葉劉淑儀下屬啊，或者做細嘅時候俾葉劉淑儀認識嘅嗰啲人咧，好似個個都飛黃騰達咁喎。即係好似葉劉咁啊，喺葉劉仲係保安局局長嘅時候，咁李家超都係一個 O 記主管啫。咁啊當時佢哋接觸過，咁依家李家超就做特首啦。咁林鄭月娥亦都係做過葉劉淑儀嘅下屬，咁啊亦都做過特首啦。咁啊依家陳國基都係啦，即係更加重要係同一個部門，係講緊入境處嘅下屬啊。咁所以咧，即係搞笑咁講啦嚇，唔好嬲啦嚇。咁啊我都唔知講咩好啦，咁啊唯有咁講咯。即係新民黨請唔請人咧，我都想做葉劉下屬，跟住可能就40年之後咧就輪到我飛黃騰達都唔定，跟住40年之後咧葉劉就話啦，呢一個人咧我都曾經同佢共事過嘅，跟住點。嗱，不過呢啲講下笑嘅啫。咁當然啦，都希望咧即係葉劉就長命百歲啦。好啦，咁今集節目咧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哋陣間下集再見啦。好，係咁先，拜拜。